追 JCY House。相信大家都知道超級巨星啦係乜嘢嚟㗎？係 TVB 舉行嘅一個歌唱嘅比賽嚟㗎。巨星一已經圓滿結束，而且仲喺呢個紅館嗰度開咗演唱會添。巨星二就多嘢講啦，因為佢哋揾咗阿陳潔靈做評判之外，仲揾埋杜麗莎嘅。咁但係杜麗莎已經冇做到啦。咁個個都話由於阿陳潔靈同阿杜麗莎真係相處唔到嘅，喺呢一個嘅節目內容入邊咧，兩個成日都嗌交啦，仲要互鬧對方，搞到非常之有火花，所以無線方面都係唯有留住阿陳潔靈，就叫阿杜麗莎唔好再嚟啦。咁究竟佢哋兩個係咪真嗌交呢？杜麗莎又係一個咩嘅人呢？不如一齊娛樂 CSI。初頭我聽到呢個新聞嘅時候都諗可能會係 TVB 嘅一個宣傳伎倆嚟㗎，又或者可能係佢特別個監製覺得佢哋兩個嗌下交就可以令到巨星兒嘅收視會好啲嘅。咁你知道啦，逢親喺呢啲真人 show 見到啲評判喺度嗌交的確係富娛樂性好多嘅。咁但係啲人網民真係睇咗呢個巨星兒之後就發覺佢哋真係似真鬧噃。咁真係喺呢個批評呢一個嘅參賽者嘅時候阿陳潔靈同埋杜麗莎有時真係會互鬧對方嘅，亦都令到阿森美非常之尷尬噶。咁跟住之後就無線方面就發出咗一個聲明，就話杜麗莎已經錄埋最後一集嘅超級巨星2啦。咁佢嚟緊將來可能有機會會翻嚟，暫時都唔會住嘅。咁而家就換咗另外兩個評判，就係倫永亮同埋阿單立文嘅。咁究竟係咪真係陳潔靈搞到真係咁鬼霸道，趕走咗杜麗莎，覺得人哋搶咗佢風頭，所以趕走咗佢啦吓？其實就住呢件事大家都見到阿陳潔靈係好少出嚟講嘢㗎。咁其實陳潔靈就唔想有咁多嘅是非，亦都唔想回應咁多嘅。咁但係佢身邊嘅朋友就戥佢唔抵，所以就出嚟踢爆原來杜麗莎真係一個惡婆嚟㗎。咁其中一個就係阿肥媽。咁阿肥媽本身就同阿陳潔靈好好㗎。咁佢就話其實當年阿杜麗莎開完演唱會之後蝕得好緊要，跟住就走咗去呢個美國嗰度㗎。咁阿陳潔靈知道其實杜麗莎好想繼續呢個唱歌，所以就叫自己嘅經理人就幫阿杜麗莎接好多 job 嘅。咁但係而家翻到嚟香港，佢見到杜麗莎咁樣對阿陳潔靈，真係當住咁多人面鬧佢噶。咁所以肥媽就好戥阿陳潔靈唔抵，所以就同啲傳媒講就話其實杜麗莎個人真係咁惡噶。佢話佢曾經都同阿杜麗莎嗌過交噶。咁試過一次佢哋出席一個剪彩活動，佢老公拎住個相機係咁影佢整啲嘅花絮噶。點知杜麗莎就秒爆佢，點解呢？因為佢覺得佢同佢嘅 level 唔同，跟住就鬧佢老公，就話千祈唔好影佢啊！呢度唔准影相咁樣噶。咁佢話好彩佢老公都唔係善男信女，佢鬧翻阿 Teresa 就話你都唔係我老婆，我梗係唔想影你啦咁樣嘅。咁就住呢件事，亦都佢哋曾經一齊出席過有線嘅一啲嘅活動嚟噶。咁由於杜麗莎希望有個 live band 就可以幫佢伴奏嘅，咁唔緊要有個 live band。咁有線方面就覺得既然請咗個 live band 嚟，不如幫埋肥媽伴奏啦。點知到最尾嗰個工作人員俾阿杜麗莎鬧到不得了，因為個 live band 只可以同佢伴奏，就唔可以同阿肥媽去伴奏噶。咁跟住肥媽就覺得佢個人真係非常之霸道噶。咁佢話杜麗莎成日都睇佢唔起嘅，覺得佢同佢嘅 level 唔同啊。咁所以喺後台嘅時候都唔同佢傾偈噶，永遠都係黑口黑面咁樣對住佢噶。原來喺當年嘅樂壇入邊阿 Teresa 仲有個表妹叫 Rita 韋爾珊噶。咁當時出嚟嘅時候好多人都將阿 Teresa 同埋 Rita 就即係相比較啦。咁跟住 Teresa 原來真係有打電話去鬧佢個表妹嘅，就話佢唔好用佢個名而上位嘅。記者就住呢件事亦都打個電話俾阿 Rita。咁 Rita 就話其實都咁多年嘅事啦，大家一場親戚佢話咕一聲就吞咗佢啦。佢話而家都唔敢再講一啲乜嘢。因為佢費事佢講咗之後佢話 Teresa 又打電話俾佢鬧佢咁話嘅。咁所以相信睇咗咁多嘅證據之後大家都應該知道原來阿杜麗莎的確都幾惡噶，周圍咁樣鬧人，所以令到身邊嘅人都唔係咁中意佢。所以而家超級巨星2冇咗佢做評判之後，個氣氛平和咗好多，而且仲有好多嘅笑料，因為一班嘅評判講下嘅時候都會拎阿 Teresa 出嚟講笑噶吓。咁講咁耐，係時候八進公投。今日
八轉高台嘅題目想問下你，你信唔信啊 Teresa 同埋陳潔靈真係不和呢？你可以將你嘅意見去到八盡娛樂嘅網站 click 入討論區，將你嘅意見發表噶。咁啊，又要提下大家啦，今個星期六即係聽晚9點鐘咧，我哋又會播放咧珠江小姐加拿大賽區選拔賽嘅真人 show 嘅。聽日嗰集咧係瀑布之旅，我哋用咗咧好多嘅時間咧去拍攝嘅，大家一定會見到靚人靚景，同埋有好多佳麗心目中嘅秘密咧，亦都會講埋出嚟嘅，所以千祈唔好錯過啦吓。